各位同學，你哋好。咁嚟緊咧，我哋咧就會咧去嘗試咧係跟住書嘅50頁咧去做啲嘅繪圖工作嘅。書嘅50頁6.3，咁我哋會試下繪圖啦，將個圖咧改變顏色啦，係將個圖群組，同埋最後咧將個圖咧係變成元件嘅。咁喺我哋學畫嘅時候咧，留意到咧，我哋試過喺我哋嘅工具列裏邊咧係有一啲繪圖工具嘅。咁今次咧，我哋會用畫一個橢圓嘅面型啦。所以我哋咧會試下用呢個繪橢圓形嘅工具，咁畫咗個圓形啦。咁如果我哋需要係將佢咧係拉長塊面嘅話，我哋可以試用呢個選取工具，將佢個面咧係可以咧拉長。咁顏色方面啦，你見到啲顏色點樣變出嚟㗎？我哋睇一睇下喺顏色呢度咧，我哋其實可以選擇純色啦。例如咧，我如果想咧係揀呢個色嘅話，咁我哋可以用選取工具揀咗個面之後咧，係揀純色，咁選擇唔同嘅顏色。咁如果我想有啲漸變嘅話，我可以喺呢一度咧係揀呢個漸變線性漸變，跟住喺因應需要咧去改唔同嘅顏色，可以喐呢一個咁嘅控制點啦，亦都可以咧喺控制點上面咧揀顏色嘅。好啦，咁個圓形嘅面，橢圓嘅面就畫完啦喎。咁至於個嘴咁樣點樣做咧？嗱，個嘴因為佢係半圓形嘅，咁所以咧我哋試下咧用呢個橢圓形開始。咁顏色咧稍微改一改啦喎，揀咗個面，跟住咧就係揀純色。我咧想要深色啲嘅，揀呢一個。好啦，咁跟住咧我就要將呢個圓形係分開一半，所以我頭先就攞咗一支條直線嘅繪圖工具啦，畫咗一半之後咧，攞選取工具揀選咗一啲唔要嘅地方，喺鍵盤上面撳 Delete 掣，咁樣將咧係多餘嘅線條咧係將佢咧係刪除咗佢。咁跟住我就將呢個圖形咧係擺上嚟塊面嘅上邊。我擺歪咗喎。咁如果我依家將佢係搬走嘅話，同學你見到咧就係咧喺顏色色塊上面咧係會有一個嘅顏色部分咧係因為我移走咗個半圓形咧係而冇咗嘅。咁所以即係話我咁樣移走佢咧係有問題嘅。咁所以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咁事實上應該就係喺我未移入去之前，我應該選取咗佢，喺修改呢度揀群組。群組咗頭先個半圓形，咁你見到啦，群組咗之後咧，呢個半圓形咧就有一個藍色嘅框框線係框住咗佢，咁咧就唔會再咧係分開嘅。我依家移埋嚟嘅話，移歪咗，擺翻正咧，都唔會咧係影響咗下邊嗰個圖形。好，咁我唔會再畫落去啦。我頭先咧事先已經咧預備咗一個公仔，咁呢個公仔你見到啦，我都已經咧係將佢群組咗噶啦。咁根據咧我哋書嘅內容咧，我需要將呢個咁樣嘅群組咗嘅圖形咧係變成元件嘅。咁我望一望啦喎，元件喺呢個部分修改轉換成元件。咁你會見到咧轉換成元件之下咧係有3種唔同嘅元件嘅，包括咗影片片段元件、按鈕元件同埋咧係圖像元件。而今次咧我只係會做圖像元件同埋影片片段元件。好啦，我揀咗圖像元件，確定。咁之後當我睇翻元件庫，我就會喺呢度多咗個元件1，呢個形狀就變咗做一個咧係圖像元件。咁用圖像元件有咩好處啊？當某啲嘅公仔我想佢重複咁出現嘅話，我就可以咧係喺呢個元件庫裏邊咧係重複咁攞佢出嚟用。咁攞出嚟之後，你都可以同樣係令到佢咧係放大啦，或者咧係縮細啦。例如我用自由變形工具，可以將呢個形狀咧放大縮細啦咁樣。咁唔需要咧係做呢個複製嘅動作，令到呢個檔案大小增加嘅。好啦，咁依家我做咗個圖像元件，跟住我將呢個圖像元件做多一樣嘢，就係將佢再變成一個影片片段元件，確定。咁你會喺呢個元件庫裏邊見到有兩個睇嚟一模一樣嘅嘢喎，但係佢睇落去咧就係你見到個圖形指示咧係一個係圖像元件，一個係影片片段元件嚟嘅。好啦，依家我將呢個影片片段元件拉出嚟，咁兩個有咩唔同咧？睇翻個屬性。
你會見到咧就係咧係圖像元件同影片片段元件嘅屬性咧係有唔同嘅。咁有咩唔同啊？我哋望一望啊。嗱，圖像元件咧，我哋可以咧係喺呢一度係有啲嘅顏色效果去改嘅，你可以自己試一試。其中一個我想改嘅咧就係佢嘅 alpha 值。咁 alpha 值咧就係可以令到佢咧係有透明嘅效果嘅，有透明嘅效果。好啦，咁而影片片段元件，我揀咗之後，你見到啦，都係一樣有顏色效果，一樣有 alpha 值喎。咁但係佢多咗啲咩咧？多咗啲下邊嘅濾鏡屬性，濾鏡屬性。好啦，喺呢一度，當我增加個濾鏡嘅話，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出現啦。例如咧就係咧，依家我想有個光暈效果，紅色嘅光暈，咁咧我需要佢咧個強度增加，咁同埋咧就係咧佢嘅效果增加。咁你見到咧喺呢一個位置就有一個藍色嘅光暈嘅效果。咁好啦，同樣如果我話唔夠喎，我想多少少嘅話，你都可以咧係加上一啲其他嘅嘢，例如陰影啦、陰影嘅效果啦咁樣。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咧圖像元件同埋影片片段元件，佢哋喺呢個屬性上面嘅一啲唔同。咁同學請你咧係根據書裏邊嘅要求咧係做你哋嘅功課。咁入邊咧需要牽涉到一套圖像元件同埋影片片段元件嘅。